呢度係朋友嘅屋企嚇，我喺朋友屋企住。朝頭早5點幾啊，天光噶啦。哇！你搞咩啊？搞搞震喺度。呢度係 Aiden 仔。但第一覺得好平凡，但係新嘅覺得好滿心滿足。咁啊，帶大家嚟 Fremantle 揾咗 parking 位啦。咁啊，慢慢行過去。呢度係 Fremantle 嘅市集。佐丹奴啊！嚟 Fremantle 懷念呢間拉麵啊！好彩咁多年，成10年啦，都未執笠。One fairy cupcake. Yeah. And then you got raspberry. You got. And what? Hurry up. And one raspberry sundae. Fremantle 嘅市集啊！ And a coke and what? Cream. 好西澳梗係帶大家去食生蠔啊！哇嗱，要食夠本嘅啊，批發價，帶大家去嚟啊！哇！要去幫你揀，睇下會唔會入去入邊攞啲好嘢俾我哋先。OK。From the inside. 嗱，嚟到澳洲嘅買一套生蠔啦，或者一套買咁樣啦，咁就佢依家入去入邊去攞俾我哋，咁我哋買2托咯，好，1人1托夠啦。呢啲係三文呢個，定呢都可以食喎。呢個辣嘅，好似 tuna 咁。應該哇！哇！好似嗰啲甜品啊！呢個octopus啊！媽咪，我啲甜品啊！哇！就咁包俾我哋喎，perfect。我哋依家買完啦，我哋依家去沙灘食。好啊，揾個沙灘，慢慢 enjoy 我哋嘅 food。OK。到沙灘啊，我揾咗個位，但係估唔到，琴日就好凍，今日就好鬼熱。咁就嚟啊，拆一拆佢啊，睇一睇。哇，真係抵食嘅，雖然細隻啊。我係一個聰明嘅人嚟嘅，識得買檸檬，但係唔記得帶刀，咁我徒手搣啦。有啲酸㗎。係啊。徒手搣咯，唔緊要。徒手搣檸檬啊，咦？整啲汁落去。嗱，整啲檸檬汁。哇，正！好彩有拎到筷子。哇，好酸嘅檸檬，但係好正。OK， 開餐。好 juicy 啊，對士多啤梨。哇，正。OK。我講我最中意呢度啊！哇！你整㗎？係啊，好犀利啊你！大便出嚟。Aiden 幾開心啊！Hello， 又係我電話。我幾犀利 ，Aiden 放風箏啊！哇，幾靚女！拍條片幫我老婆 set 咗個頭啊！係啊。
幾開心啊！睇見都開心啊！哇！呢邊又玩嗰個滑浪啊！哇！依家由新記直播，沙灘有隻狗喺度揾緊嘢啊！滑！哎呀，幾開心啊！嗱，呢個伯伯咧就準備緊，呢個伯伯嚟㗎，真係老人家嚟㗎。咁啊，畫風帆啊，係啊，大風箏啊！哇，起啊！哦，犀利！目測應該60-70歲啊，老人家。睇佢落水啊，點樣落水先？由新記現場直播啊，直擊俾大家睇。我都係第一次見啫。哇！一個浪冚埋嚟咯。呢隻狗仔。飛走咗！哎呀！哇，原來都唔容易哦。啊，起啦！犀利！哇！真係好似我哋人生咁咯，萬事起頭難，邊有一帆風順嘅？哇！犀利！哦，另一個又嚟啦！好啦 ，Mandy 啊，2號選手，呢個好後生下嘅都。哇！隻夫婦終於畫到嘢啦！佢畫到嘢啦！嗱，又飛走咗啦，又去追啦！去邊呢？哎呦！係。哦，嚟啊！一下就起啦！哇！嚟啦，嚟到西澳極力推介呢一間啊！呢間係新嘅回憶，不設預留啊！呢個又係咁啊，開5點鐘，新嘅4點半係排第一個。咁啊，點解咁值得食嘅？第一係呢個回憶，第二個佢嗰個辣椒青口啊，好正嘅。咁仲有嗰個 Tiramisu 亦都係好正，我覺得全西澳最正嘅呢間㗎啦。平時排好長龍嘅，同埋夜晚嚟到咧係冇位嘅，冇得 booking嘅。咁啊，我哋開5點、4點半嚟睇啊，陣間入去介紹啲靚嘢俾大家食。個大婆。大婆啊！哇 ，amazing！ 啊，呢個 pizza 真係好正啊！哦 ，thank you。哇！呢個新記最愛啊，同你講啊，呢個1樓啊。唔係玻璃啊，大佬，呢個崩玻璃啊。OK， 我哋開餐啦。哇！呢個真係極品中嘅極品啊！哇啦！花板嘅辣椒青係嘛？我食先啊！係咪同一個味啊10年啊，同一個味啊，個汁真係好正，好熱啊 Asian， 辣唔辣？好熱啊，好唔辣，食好唔好？好熱啊！最中意呢個辣啦，好似辣啦嗰啲。下面哈利路亞，感覺如何？哈利路亞。 good 啊！哇！呢個真係我老婆嘅最愛啊！我就係老婆。好啦，開始啦！哇，叻仔 Asian 幾勁啊！哇！以前啊，我同你媽咪就係咁樣做噶啦，自己嘅車自己洗啊！
蛇唔夠乾淨。唔緊要，呢個俾佢玩，玩完我哋就隻肥乾淨啲嘅。